尋晚班福建佬唔同我 send 外賣張收唔知買波收咗錢，我冇俾錢外賣張嗰條友福建佬，我話真係咁黐住人哋，咁啊抵死嘅。喂，佢受你，佢到時你贏咗佢有錢賠俾你咪得咯，你福建佬賴死咁嘅啫，又係死嘅，有時啲嘢。即係你叫人買，人哋有冇買？至於佢受你咪都等於咁就咁簡單啦。你又賴死唔俾錢人哋，話你冇買喎？咩叫冇買？佢咬人嘅上啲。因為你話要飛兩樣嘢，我話我私人受咗你，總之食咗你或者點都好啊。即係口講口賠。係咯，喂係咁噶啦，佢如果佢願意嘛，我叫你，我俾咗錢你，你去買啊嘛，人哋買唔買到，佢都受咗你咯。咁你話唔受啊？因為你做開嘛，你自己跟住佢又猛日去到屌又去屋企追數又剩，搞緊到。因為你贏咗，佢賠錢俾你就咁簡單。你先好出㗎，自己抵死咯，有乜事都。你食人錢就係咁㗎啦。咬完未啊？咬完未啊？係咯，唔可以咬人嘅。佢咬我攞啫喎。佢點解要咬你嘅？佢中意咬我。做咩啊？洗手啦！佢唔會。我成手都係口水啦。狗仔嘅口水。咁係咯。兩個。係。你睇完未啊？我飲㗎咯喎，睇完未啊？睇啦。係，小心咬。佢話要喎，你睇下佢，舐完啦，你睇下佢，舐完啦，舐啊舐啊，唔摸唔摸唔摸呀唔摸呀，佢又嚟咯。咦？你睇下佢，如果放低佢會跑幾遠？佢會跑嘅狗仔。啊！你睇下佢哋咁啊！唔愛啦，唔得啊，唔得啊！有死亡俾你。唔愛啊！咦？飲飲完未？飲完。你飲完未？仲飲？真嘅。係咯。唔愛啊！唔愛啊！係咯。舐夠未啊？舐夠未啊？啊？咩啊？點樣兩嚿錢啫？哦，有錢收，攞買糖先。多謝，200蚊糖。我狗啊！可能你唔睇我就唔記得㗎。唔係啊，記得。啱啱記得。你咪多我多我驚佢拉住啊！我影佢。食唔食嘢？食唔食嘢？個仔，依過嚟叫你過嚟依度啊！呢個依度嗱，依叫你過嚟。望主人都唔梳我，嚟嚟嚟！嚟啊！
過嚟啊，望過嚟啊，個仔望過嚟，個仔叫你嚟叫嘆你，冷氣喎，我哋去。係咯，叫你嚟同你一齊啦，同我一齊嚟呢度，行啦嚟，Go go go 個仔乖過嚟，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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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乖， go go，佢唔睬我啊！佢點解唔理你佢嘅？唔敢啊個仔佢點解唔理你嘅？ ！Go go，點解嘅？行啦，Go go，係行啦呢條。 ，Go go，